最近喺網上面咧睇到一啲片咧，就係有啲人教人哋揸槍嘅正確方法。其實呢個話題我都好想同大家傾好耐㗎啦。咁我自己亦都拍好多警匪片嘅戲啦。咁亦都見到好多唔同嘅同事揸槍，或者睇好多外國電影，見好多外國嘅演員揸槍嘅方法啦。咁啊五花八門嘅，每個人都有每個人唔同嘅理論嘅。咁我見到嗰個喺網上面教揸槍嗰個人咧，佢個方法咧就係幾普遍。而家我睇好多電影嘅揸槍方法嚟嘅。咁我自己其實我都幾中意求新嘅。咁我都會吸收下，咦？究竟佢呢個方法係咪而家係比我哋以往更加有進步、更加好嘅方法嚟咧？我自己試咗之後，我就覺得唔係咁適合我自己。咁其實佢哋嘅方法係點咧？即係我而家呢個有個玩具槍、氣槍嚟嘅，即係假㗎啦，大家都睇到係氣槍嚟嘅。咁佢有啲方法係啱嘅，講得即係話個虎口咧一定要拍得好實，呢個握位。當你每打一槍嘅時候會鬆啊嘛，跟住呢度就要握得好緊，呢個手指要放喺呢度，就等你安全嘅情況下，就唔好成日就擺咗喺個扳機入邊，隨時會走火。咁呢個係一個槍械嘅安全性嘅嘢，就大家都要做嘅。但係有時咧，我睇電影就覺得好奇怪啦。咁啊，當你電影個情節講到你同個賊人搏緊火嘅時候，好多人都仲係咁樣搏緊火，你咁就死啦，係嘛？搏緊火你就要擺喺度，隨時要準備開槍啦。咁所以你都要因應唔同嘅情況，隻手指擺喺邊度。咁你當然未有嘢發生嘅時候，你梗係會擺咗喺度先啦。但係當你已經知道個賊人開緊槍，或者係喺周遭環境已經好危險，你就要隨時準備開槍嘅時候，你就一定要擺咗入邊咯。咁佢呢個係單手啦，咁好多時候冇乜所謂嘅，即係譬如你係啲賊或者一啲未經過訓練嘅人攞槍，啲人又中意咁又得，中意咁又得，點開都得。咁如果你係右手，因為我左手，如果你係右手咧，好多時候啲人又會咁啊，又會咁啊。但係你要留意一樣嘢喎，呢一種咧就係叫做半自動手槍。半自動手槍係咩意思咧？就係你每一開一槍嘅時候咧，當你一開咧，佢就會彈後，將你打咗嗰粒彈嘅彈殼飛出嚟，跟住喺呢個子彈盒度推第二粒子彈上去膛度，準備打第二槍。咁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因為好多賊人咧就覺得自己好有型嘅，就要咁樣支槍咁樣打橫支槍嚟開槍咧。但係當你咁樣打橫支槍嚟開槍嘅時候，會發生啲咩事咧？我哋近少少去睇咧，當你一開槍，呢個槍管一褪後嘅時候咧，嗰粒彈就會飛去自己度嘅。其實佢因為佢有個勾，將佢勾出嚟噶嘛，嗰粒彈殼就會彈落自己度，仲要係熱嘅。咁你如果不停咁開彈，嗰粒彈就噔不停係彈到自己度啦。咁所以如果右手人開槍咧，佢咁樣彈過去就冇事嘅。我哋左手咧就有時都會彈到自己，但係少啲咯，因為我哋都會咁樣噶嘛。如果我左手我就可以贏啦。就可以咁啦，因為個彈殼咧就會向地下啦。一啲反派嘅可以咁樣去做咯，但係你受過一啲警察訓練嘅就唔會咁做嘅。我哋警察訓練咧，我有啱啱入警隊嘅時候咧，就係嗰個三角形嘅揸槍手法啊！大家三角形嘅，大家睇翻啲80年代嘅警察片都係咁噶啦，兩隻腳平擺，跟住三角形向前咁樣揸槍嘅。點樣為之揸槍嘅手法會令到你開槍嘅準程度更加高咧，而更加穩陣咧？因為點解我係要好着重呢個揸槍嘅手法？因為揸槍嘅手法係好重要，尤其是我哋用一啲短槍嘅時候。點為之係短槍？短槍嘅槍管短啦，槍管短佢係唔可以射一啲遠距離嘅嘢嘅。當你超過10幾米之後咧，佢就個準程度好差嘅，因為佢嗰個槍管個來福線唔夠長啊。咁佢變咗一彈出去嘅時候，去到某一個距離嘅時候，佢就會落啦、低啦，同埋左右偏得會好大嘅。所以就算你係慢慢瞄得好準，企定慢慢瞄去開，當你超過10厘米之後，都未必打得中㗎啦已經。咁佢而家嘅揸槍手法係點咧？網上面教我哋嘅嗱，呢個就係咁啦，第一步啦。第二步就係呢一邊啦，呢度有3隻手指啦，用翻呢4隻手指去包住呢幾個坑啦。包緊之後，佢呢度有個 gap 位，拍埋嚟一個 gap 位。兩個手指，佢話呢隻手指咧就我嚟綁住個槍管。我見到好多都係咁揸，而家外國一啲片啊，或者我哋香港一啲演員同事咧都係會咁揸，咁樣綁住個槍管。咁啊，梗係唔好綁高啦，綁高呢個會喐噶嘛，會燙到隻手啦。你要好小心，每一次你又要留意住就綁住呢個位。
咁佢嘅意思咧就係兩隻手指夾住之後咧就會好穩陣啦。咁但係你唔好忘記喎，當你開槍嘅時候就唔係兩個手指夾住噶咯。當你開槍嘅時候，剩翻一隻手指夾住嘅啫喎，我哋綁住支槍嘅啫喎。咁同埋當你開槍嘅時候，我哋好多時點解開槍？譬如我左手佢會開槍打一粒子彈會偏左邊，右手嘅人打一粒子彈會偏右邊。因為當你拉呢個扳機嘅時候咧，你一拉咧好多時都會用力咁樣嘅。咁當你用力咁，你又要靠呢隻手嚟揸住嘅。呢隻手你就係綁住啫嘛，你綁住呢邊，佢其實就好少話會偏呢邊嘅。佢只不過有彈殼彈出嚟，同埋佢其實每一支槍都有一個後撞力嘅。當佢呢一個膛向後嘅時候咧，每一槍咧，佢就會咁噶啦。氣槍都係冇問題啦，氣槍後撞力好細嘅。咁你當大家係開真槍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呢個後撞力咧就好大嘅。雖然係半自動，如果係左輪嘅手槍就更加大啲，因為佢冇咗呢個射力啊嘛。佢而家有咗呢個射力咧，就其實就係已經係少咗。但係咧，你有時睇一啲片咧，如果係開真槍嘅咧，如果咁嘅話咧，你每開完一槍咧，佢就甩啦，佢又要揸翻緊。又甩啦，又要揸翻緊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揸槍方法係唔啱。咁我哋以往嘅訓練嘅揸槍方法係點咧？其他都係一樣，咁只不過係呢隻手指嘅弓嘅時候咧，我哋拿住之後咧，我哋係用呢隻手指去扣翻住呢個手指弓，形成一個鎖。咁當你形成呢個鎖嘅時候咧，當佢後撞力出現嘅時候咧，佢就會。你就用呢隻手去撳翻住佢，咁啲槍就會好穩嘅。咁同埋我哋揸槍嘅時候咧，個姿勢係點咧？就喺企嘅姿勢，會話俾大家聽。個姿勢咧，其實我哋伸出去嘅時候咧，呢隻手係要有微微嘅曲，呢隻手係做一個咁嘅支架嘅動作。同埋呢隻左手，我左手啊，如果右手大家調翻轉，呢隻手向前推，呢隻手係向後拉。當你向前向後嘅時候咧，就形成咗個支架就好穩陣。咁兼且咧，當你呢個一扣住嘅時候咧，佢就唔喐啦。當你開槍嘅時候，佢就可以好穩。尤其係咩情況咧？大家都睇戲睇得多啦，而家好少話開一槍嘅，大家都開 double tap 嘅，即係開彈彈兩槍咁。如果用頭先咁嘅方法，你開完第一槍已經喐啦，你第二槍點會準咧？咁所以我哋揸槍嘅手法係一個原理上，喺一個實用性上。當你真係做過嘅時候，你就知道係應該正確係咁樣揸，同埋人哋搶你支槍嘅時候咧，係會困難好多先甩到你隻手。咁同埋呢支短槍咧，好得意啊！我見到有時啲人咧攞住支槍咁樣瞄嘅，死得噶啦！因為呢個咧，當你一開槍嘅時候咧，佢會咁樣彈後嘅，就打爆你隻眼噶啦。所以大家真係要留意，唔好覺得好有型，真係試過嘅，千祈唔能夠咁啊！一定係咁擺出嚟，因為大家瞄槍嘅時候都係要將呢個前準星同後準星瞄咗啊嘛，將前準星擺喺後準星嘅中間，就唔好高低唔好出。當然啦，每一支槍佢自己本身嘅 set up 都唔一樣，一定要係配合咗你自己 set up 得準先啦。咁另外我都想講支長槍，呢一支就係我拍《飛虎2》嘅時候，阿謙謙送俾我嘅，即係羅子日。咁呢一支槍啊，我覺得好靚啦。開長槍咧，其實都有技巧嘅。開長槍好多人咧就係咁開啦，咁開咧又係麻煩噶啦。因為好似我頭先講，每一支槍咧都有個後撞力嘅。試過有人咧就係咁樣開嘅時候咧，就打斷咗自己嘅鎖骨。咁所以一開長槍嘅時候咧，記緊，一定要貼住。有時大家去旅行玩啊，去嗰啲靶場開槍咧，你開長槍記得開之前呢個位一定要貼緊自己嘅膊頭，將佢拉咗過嚟，用自己嘅身體壓上去，壓住佢，咁嚟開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多人個馬步未揸穩咧，一開咧，成個人就喐噶啦。呢啲好啲，呢啲槍咧個後撞力冇咁大嘅。我哋打雷明燈嗰啲咧，散彈嗰啲咧，好大粒彈或者好多粒彈出嚟咧，佢哋個火藥好犀利咧，個後撞力好犀利就會咁樣。有呢個把手嘅時候就可以攞呢個把手啦，冇呢個把手啊攞呢個把手啦，因為呢個槍管好熱㗎，唔可以掂㗎。當你開槍嘅時候，好啦，而家帶大家去睇一睇企喺度揸槍嘅姿勢。嗱，好啦，我哋攞槍之後咧，嗰個開槍企嘅姿勢都好重要喎。因為你企得唔穩嘅時候咧，你就冇可能射得準嘅。咁我哋企嘅姿勢咧，我哋當
一個四方形嘅地方啦。四方形嘅地方，我哋兩隻腳咧，一隻腳企呢隻角，一隻腳企呢隻角，咁樣就為之一個四方形入邊你企喺度嘅位啦。就咁樣斜個身就45度向嗰邊。企好之後咧，我哋呢個手就要擺翻姿勢。呢隻手就咁樣做一個支架性向入拉，記得向入拉做一個支架性。呢隻手向外推，一入一推就將佢 lock 死。咁點解呢度要微曲啊？當佢每一次開張後撞力嘅時候，有少少外嚟卸力嘅。如果你咁樣直咧，你就打唔穩噶啦。少少微曲，個頭側住對準佢。即係譬如我哋一企好，一落重心傾前。咁所以你一入後撞力嘅時候，你都可以咁啊。同埋你要喐嘅時候都可以好靈活。同埋我見到啲人 check 槍咧，就第一時間掹個彈夾出嚟睇咗先啦。通常咧就係拉3下咁啦。好多人拉完就算噶啦。其實就唔係拉完就算嘅，我哋拉呢個膛係有意思嘅。拉出嚟嘅時候，睇下佢有冇一啲空嘅彈殼或者子彈可以拉出嚟啦。咁你拉完3下之後都冇嘅時候咧，其實就要裝個槍管嘅，裝個槍管入邊有冇殘留嘅嘢喺度，咁你先知道其實係咪乾淨晒，咁先為之車陽子槍。我就同大家分享咗我揸槍嘅心得啦。唔知有冇一啲更加好同埋更實用嘅揸槍方法，我都希望你哋同我講翻，我可以交流下又學下嘢嘅。